唞咗一陣啦，即係飲咗杯咖啡，咁又翻嚟再同阿 Tony 再傾偈，咁就再補充多啲喇沙上面嘅嘢啦。因為我哋始終個節目係他來自喇沙，咁我哋都希望 Tony 可以講多啲喇沙嘢。咁你自己個人喺喇沙個經歷裏邊咧，即係咩令到你對喇沙係一個咁感恩啊？可以咁講，即係一個母校對你個影響有幾大？係啊，咁啊喇沙嗰個對我嘅影響啊，當然非常之大啦。頭先就係開始嗰時候講咗咧，我同喇沙咧一入喇沙就結下不解之緣嚇，大家都咁講啦，應該係冇錯啦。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喇沙咧真係有一套好嘅育才嘅方法嘅，佢唔係淨係喺課堂裏邊啊，而係咧佢營造咗一個整體嘅優良嘅學習嘅氛圍同埋條件，去培養啲年青同學去成長啊。咁譬如話我哋有一流嘅老師啦，咁喇沙嗰啲老師梗係啲阿 Sir 全部都花啦啦啊，咁佢哋有優良嘅教學方法啦，咁我哋有一流嘅校舍啦，環境良好啦，設施咧齊備，有足球場、籃球場、羽毛球場，游泳池、library，甚至而家聽講話有呢個飛機模擬駕駛室添喎 ，simulator， 係啦，所以無論喺軟件同埋硬件方面咧，喇沙比其他學校都係優勝嘅，同埋做多一啲嘅，所以something more，我哋校歌有句啦，就喇沙係 something more，咁譬如咧學校咧，喇沙會營造一個全英語嘅學習環境，去等啲同學仔咧更容易更有效咁去學好英文。咁我咧就記得我 Form 1一入學嗰陣時候咧，咁Brother Casimir 佢每朝咧都會透過嗰個班房個 speaker 去廣播嘅，咁佢就係宣佈一啲信息啦，一啲指導啦同埋訓話咁。但係我第一個月咧就好驚嘅，因為我完全聽唔到佢講乜。呢個我都有咁嘅經驗啊！我一年啫嘛，我Form 1成個Form 1唔知做乜嘅，全部英文對白嗰啲啫。嗰時佢講開完運動會之後放半日假，我都唔知道嘅。咁好在啦，後尾過咗幾個月咧，就慢慢適應咗啦，pick up 到，咁就後尾就完全冇問題啦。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咧，學校如果俾到一個良好嘅學習環境咧，咁啲同學咧就會好快、好容易咁樣去 pick up 一啲新嘅事物。係啊，其實嗱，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喇沙對我嚟講係影響咗我一生嘅。咁就嗱，我作為因為我唔知你個心態係點咧，因為我哋點解咁投入或者咁有歸屬感咧，就係因為我哋作為學校嘅一份子，就係代表學校。咁我哋踢波咁就一個校隊嘅身份啦，咁所以就應該好正常，就好投入嘅，好即係好有歸屬感啦。咁你咧，你個人就點樣去即係凝聚到你自己身為喇沙仔係一個好有榮耀嘅一個角色，帶住喇沙呔行出街咧，就即係特別醒神啲嘅。嗱，頭先我都提過啦，其實我哋喺出咗嚟做嘢之後咧，遇到好多喇沙仔、喇沙師兄弟嘅，咁我講過，我就算喺喺美國銀行嘅中國部咧，都有4個喇沙仔喺度，咁所以係互相照應咧，呢個好緊要嘅喎，咁互相幫助、互相照顧，咁你會覺得即係呢個有一個好大嘅凝聚力嘅。好 strong 嘅 bonding，即係兄弟情咯，所謂一般而家講嘅兄弟情咁咧就同埋咧，我亦都提到咧，喇沙仔喺呢個社會上邊各行各業都有好多成功人士，咁呢個咧就會俾到我哋一個優越感，你覺得喇沙就係 something more，咁
有呢個前輩喺前邊，我哋一定係要更加要努力做嘢啦，去為呢個學校增光啦。呢個就係非常重要嘅。咁講翻你喺銀行嗰個角色啦，即係由你踏入社會第一份工係銀行啦，係冇錯。Citibank。係。咁我MBA 畢咗業之後咧，首先去咗 Citibank 做嘅。咁然後喺80年代尾咧，我就轉到去 Bank of America 嘅中國部。咁我加入呢個美國銀行中國部咧嘅初心咧，就係想認識祖國，服務國家。咁因為80年代嗰時候咧，中國咧係啱啱改革開放開始冇耐咁就國家嘅經濟發展都係喺啱啱起步嘅階段嘅。咁89年6·4事件之後嗰幾年咧，中國嗰個銀行業同埋金融業其實都係停滯不前嘅。咁就好多一啲大型嘅基建項目都好難揾到資金。而喺國內咧，好多地方咧，其實都係相對比較落後嘅。咁我記得啦，我第一次去山西嗰時候咧，就喺路上咧就見到嗰啲人咧就係仲係喺生活喺石器時代咁嘅，住喺呢個窑洞裏邊。咁你交通工具咧就係啲馬車驢車咁。當然後期咧就改善咗好多啦，好多人都脫咗貧啦。咁到我後尾10幾年前再去嗰時候咧，嗰啲人民嘅生活咧，嗰個居住條件都改善咗好多。咁就馬路上咧就唔係馬車啦，就係啲私家車。咁咧當然嗰啲私家車都係啲大城市嘅二手車賣到去當地嘅。咁講翻美國銀行咧，就喺1992年嗰時候咧，美國銀行咧就俾咗一個機會我。咁就係派我去北京工作，做呢個駐中國總代表。咁點不知一去就留咗喺北京做咗20幾年。咁見證咗呢個中國嘅發展同埋崛起。咁當時我去上北京嗰時候咧，其實心情都非常忐忑嘅。因為我正係準備結婚，老實就叫我上去。咁我太太咧嗰時嘅待嫁娘子啦，咁就佢喺香港有一份工作嘅，咁佢要放棄咗佢份工作，陪我上去北京生活。咁而其實當時咧好多香港人咧都唔願意去北京做嘢嘅，去國內做嘢嘅。咁我嘅考量咧就係希望咧上到北京嗰時候咧更近距離去認識中國嘅文化啦，中國嘅銀行業同埋金融業嗰個制度，去幫助國家。咁當然啦，去上到北京嗰時候咧，始終都係有啲文化嘅背景差異啦。咁開始時嗰個生活咧就都面對好多困難嘅。香港人都養豬煮咗好多年嘅。係啦，冇錯啦。咁我哋譬如我哋去買個電飯煲啦，就行咗好多間國營嘅商場咧，初頭都買唔到嘅，因為當時嗰啲物資咧就相對比較匱乏。咁我哋最後咧就揾到一個國產嘅電飯煲。咁拎翻去用啦，點解一用啲水咧就噴晒出嚟？咁我太太咧就對住個電飯煲喺度喊。咁另外咧就90年代嗰個時候咧，啲進口商品係比較少嘅，同埋非常之貴。咁係嗰啲外資咧，譬如雀巢咧，當時咧都未開始生產啲奶粉嘅。咁所以我哋要買奶粉咧，一定要買進口嘅。咁但係進口嘅奶粉咧就比香港貴3倍。咁另外咧呢個當時中國咧都未開始生產呢個紙尿片，因為國內嗰啲人咧當時仲係用緊啲尿布嘅。咁啱你又需要喎。係啦，因為我啱啱生咗兩名，一個仔一個女。咁
咁我嗰時就一定要買啲進口嘅紙尿片啦，咁啊貴比香港貴成4倍，咁所以當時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係託我哋啲香港同事去到北京出差嗰時候咧，就順便帶一啲物資俾佢哋。咁當時即係面對生活上咁多困難咧，即係或者不便咧，其實係咪都係好大掙扎？會唔會放棄一個念頭？其實我就冇放棄到，因為咧其實去到北京咧有好多新嘅事物因為我對中國文化非常都有興趣，亦都想真係去體會到呢個中國。算唔算係有個心態貢獻俾國家咁？係啊，即係香港人啦，即係嗰時。冇國家係啦，冇錯咁所以我上北京嗰時候嗰個心態都係咁樣㗎，即係希望咧更加認識中國個制度，去幫助國家。咁我喺北京美國銀行嘅其中主要工作咧，其實就係替一啲大型嘅國營項目去解決個融資問題咁同埋幫呢個國家外匯管理局咧，去美國發展佢哋嗰個外匯清算嘅帳戶嘅系統，咁幫助佢哋去更有效咁去管理中國嘅外匯儲備。咁後來咧，我哋就陸陸續續咧就參與咗啦中國財政部啦，呢個國家開發銀行啦，中國銀行啲唔少嘅基建項目融資譬如包括咗呢個四川嘅二灘水電站項目啦，呢個浙江電力發展項目啦，上海南浦大橋嘅建造項目啦等等。講轉頭咧，當時個感覺係咪即係香港人都係真係有啲優越感仲其實？當時初頭嗰時係啊，因為講真，佢哋嗰時候嘅生活水平啦，同埋工資水平咧，都係比香港差大啲嘅。但係咧，我咧就一路喺北京生活咧，就見到佢哋咧嗰個發展好快佢哋國內嘅嗰個經濟同埋人民嘅生活都係有長速嘅進展。咁又最後喺雀巢咧，雀巢一個世界企業啦。咁呢個契機係點樣嚟啊？即係由美國銀行轉咗去雀巢。喺1998年咧，嗰陣時咧我就由呢個美國銀行咧就轉咗去雀巢。即係回歸咗之後先。回歸咗之後其實咧，即係嗰個原因咧就係因為當時咧就你知銀行啦，佢哋係好中意 rotation 嘅，咁見我喺北京都一段時間啦，咁佢哋咧就要調我翻到香港工作嘅。咁但係我太太咧當時喺北京咧就啱啱開始咗佢自己嘅事業，佢喺度創業。咁就佢唔想翻嚟香港。反而咁於是乎咧，我就今次你要就佢啦。係啦，就支持佢啦。冇錯，我支持佢啦。我就揾咗另外一份工咧，就喺北京咁於是乎喺1998年嗰時候咧，就由呢個美國銀行咧就轉到去雀巢大中華地區總部嘅財務部工作。咁咧就由呢個銀行轉到去企業工作咧，其實個轉變都好大嘅，但係初心不變，仍然都係想服務國家。只不過咧就喺銀行做嗰時咧，服務對象咧就係主要係一啲大型嘅項目，國有銀行同埋呢個國營企業，係比較 macro 一啲嘅。咁喺企業工作嗰時候咧，就係服務對象咧，就係主要係一啲群眾，係比較 micro 一啲嘅。
咁所以都係一個另外嘅挑戰，你又肯接受啦。咁啊太太亦都即係互相支持啦，係嘛？咁都係造就咗你個事業上面嘅成功。咁可以分享下喺雀巢啊啲有趣嘅事。雀巢其實咧就都有好多嘢學嘅，因為佢喺中國咧嗰個生意咧都非常大，乜嘢都有做嘅。咁我記得咧就係講一個比較有趣嘅個案啦嚇，咁大約喺2004年嗰時候咧，雀巢就喺內蒙古呼倫貝爾盟下低嘅額爾古納鎮去收購咗一間生產奶粉嘅企業。咁其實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喺呢個呼倫貝爾大草原去採購一啲新鮮同埋優質嘅牛奶。咁嗰啲奶源咧，其實咧就係主要由喺數以千計嘅奶農佢哋飼養嘅奶牛而嚟嘅。咁每一日天蒙光咧，嗰啲奶農咧，大約6點鐘咧，就會將佢哋新鮮擠出嚟嘅牛奶咧，運到去我哋嘅收集站嗰度。咁我嘅工作咧，就係主要咧就係去解決點樣去支付嗰啲奶金俾啲奶農，即係話咧點樣去出糧俾佢哋財神。咁呢度裏邊有好多挑戰嘅，所謂呢個痛點pain point 咁第一咧就係呢個雀巢嗰個工廠咧喺嗰個額爾古納鎮裏邊咧，其實就離中俄邊境咧只有10幾公里，咁係一個非常偏遠嘅地方嚟嘅。咁第二咧就係嗰個呼倫貝爾大草原咧，嗰個幅員好遼闊嘅，足足有一個英國咁大，你可以想象啊。但係咧呢個喺草原裏邊咧，嗰個銀行網點咧就好少嘅啫。中國最大嗰個工商銀行咧，就只有一間分行喺嗰個鎮裏邊。咁第三咧就係嗰啲咁嘅奶農佢哋其實都係仲係過緊一啲好原始嘅生活嘅。佢哋居無定所，逐水草而居，咁咧就大部分咧都冇固定嘅住址嘅，亦都冇喺呢個銀行有任何帳戶嘅。咁所以我哋咧只能夠咧將一啲現金押送到去一啲指定嘅地點去派發俾佢哋。咁咧就初時咧工商銀行咧都願意提供服務嘅。咁喺每個月尾嗰時候咧，嗰個工商銀行咧就會動員全行嘅職員去加班點鈔數錢。咁按照我哋嘅清單啦，佢哋就分別一個一個咁將啲錢咧現金咧就放入啲信封嗰度。咁然後第二朝咧就係用呢個壓鈔車去押送到去指定嘅地點。咁需唔需要有啲護衛咁去？有啊，佢哋有埋槍嘅。不過咧，我再分享啦，好搞笑嘅。咁係啦，但係佢哋做咗冇耐咧，就話唔做啦。咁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哋只有一架壓鈔車咁咧就佢哋咧好怕咧，就喺中途咧俾啲強盜咧攔途截擊。咁平時嗰時候咧，佢哋仲可以揀一啲唔同嘅路線去行，避開嗰啲強盜。咁但係去到隆冬嗰時候咧，千里雪飄呢個千里冰封，萬里雪飄。咁咧佢哋可能就只能夠有一條路可以行嘅啫。咁咧嗰個 logistic 同埋後勤嘅
嘅同埋呢個通訊咧，都係好困難嘅。所以如果啲強盜真係要搶佢哋咧，好容易搶。係啊，即係都係有啲現代化嘅壓標嗰個感覺啦。冇錯啦。咁佢哋頭先我講啦，佢哋有嗰個話抄車有槍嘅喎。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嗰個槍牌咧，就只能夠喺市區裏邊開槍。咁佢一出咗市區喺草原裏邊，佢係唔準開槍嘅。咁啊就變咗無用武之地。咁樣所以佢哋玩下就唔玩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轉到去另外一間叫做農村合作銀行。咁咧合作銀行咧，佢就要求嗰啲奶農咧、農民咧，就去個銀行嗰度開個都要開一個戶口，一個流動嘅戶口。咁咧我哋雀巢咧就每個月咧就月底嗰時候咧就透過呢個銀行咧就分別將啲奶金咧款項咧就轉入去佢哋嘅流動帳戶嗰度。咁銀行咧初頭以為咧，佢可以攞到呢個奶農嗰啲存款咧，咁可以攞到一啲流動嘅資金，同埋賺到個利差。咁點不知咧嗰啲奶農咧喺每一個月一出糧咧，佢哋排晒隊攞晒喺個銀行門口咧，就將啲存款咧提晒出嚟。咁咧嗰個銀行就無利可圖。咁又唔做啦。咁到最後咧，我哋就揾咗呢個中國郵政局。咁點解揾郵政局咧？就係因為咧嗰啲奶農咧，佢哋好多時都會去到郵政局咧寄信啊、寄包裹啊。咁另外一個好重要咧，就係呢個中國郵政局轄下嘅中國郵政儲蓄銀行。佢哋亦都同時提供呢個儲蓄同埋呢個匯兌嘅服務嘅。咁另外就係嗰啲郵政局啊，喺草原裏邊咧個網點好多嘅。咁更加方便同埋有效咁樣去為嗰啲奶農提供服務。咁於是乎咧，我哋最終咧就解決咗呢個支付嘅問題。咁其實成個系統而家都係慣常做到現在都係咁樣做。係啊，因為咧嗰時嗰個郵政局嘅郵政儲蓄銀行咧，都係喺個別嘅地區有嘅啫。咁到而家咧，可能你都會知道啦。中國郵政儲蓄銀行咧就上咗市㗎啦，係全國性嘅，所以嗰個服務更加方便。咁算唔算係當時你哋個合作就啟動咗佢哋個發展啊？都有啲咁嘅效果嘅。咁嗱即係一個咁偏遠嘅地區咧，咁你哋可能都需要身處其中嘅，咁個過程係咪都好艱辛？係啊，因為頭先提到啦，喺隆冬嗰時候咧，嗰度嘅氣温咧就係可以去到-40度嘅。咁所以咧就通訊係非常困難嘅。咁所以我哋即係冇乜事就唔會出去嘅。但有時都要出去做嘢嘅嗰啲同事。咁咧出去嗰時候咧就會至低限度有2部車，去互相照應，因為驚住其中一部車死咗火之後跪低咧，話你要喺呢個雪地等救援嘅時候咧，可能就已經凍死㗎啦。咁所以佢哋咧就會2部車一齊出，咁然後咧就佢哋咧，因為通訊係好大嘅問題嘅，因為嗰度唔係咁多發射站嘅，你嗰個手機咧。其實係冇乜用嘅，所以佢哋又要帶埋啲 walkie-talkie 去互相通訊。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特別嘅體驗嚟嘅。咁而家發展到最近啦，咁你所睇到有冇一啲即係大嘅改進啊、突破咁樣，即係同奶農嗰個溝通？後尾我哋就因為其實講真咧。
嗰啲奶農咧，佢哋雖然係養牛啦，但係佢哋嗰啲養牛嘅方法咧，就係唔係好科學化嘅。佢只有買隻牛翻嚟。當然啦。咁去養。咁所以咧，到後期咧，我哋咧就要去教嗰啲奶農點樣去養牛，點樣去養到一隻牛係可以生產一啲優質嘅牛奶嘅。咁我哋甚至咧專門咧就開咗一間學校，一間大學嚟嘅，邀請到一啲外國嘅教授去到講課。咁你奶農咧就係每日或者每個星期咧就會嚟到我哋嗰個學校咧，真係上課嘅。咁我哋會教佢哋咧點樣去養牛啦，用啲咩飼料啦，點樣去攞到一啲優質嘅牛奶啦，咁各方面買一啲咩嘢嘅牛種啦，咁我哋仲要係因為優良嘅牛種咧，就都係外國進口嘅。咁我其中一個工作咧，就要去解決幫佢哋點樣去揾到資金，借錢去買到呢啲咁牛。咁佢哋大部分咧其實都係相對比較貧困嘅。咁其實借錢就非常困難嘅。咁我哋要揾到一啲銀行去願意提供呢個貸款。咁通常商業銀行咧，佢哋都唔會中意做㗎啦。因為咧你嗰隻牛生口咯，佢生口咁我資產咧就得隻牛。咁你我嚟點樣抵押咧？佢哋係居無定所嘅，冇行產嘅。咁唯有抵押隻牛。咁隻牛你點樣抵押咧？所以一般商業銀行都唔會做㗎啦。就係會係我哋揾到一啲嗰啲叫做專業國家嘅專業銀行就係替呢啲奶農服務。仲要揾到銀行之後咧，仲要揾呢個保險公司去投保，幫佢哋投保嗰啲牛隻咁保險公司一般又係唔會做嘅，因為你都唔知去邊度。如果係唔還錢嘅話，你點走去邊度揾到隻牛咧？咁於是乎咧就我哋慢慢咧就去幫佢哋解決呢啲問題。咁而家成個畜牧業啦，係嘛，即係奶農計咧，都係改善晒生活。呢個先進咗好多。咁啲飼料咧，飼料都係入口。飼料咧就當然你話要靚嘅飼料就入口啦，但係佢哋基本上都有㗎啦，即係應付到嘅。有好多嗰啲咁嘅粟米乾嗰啲，佢就係我哋用嗰啲牛。咁嗱，我哋又唞唞，翻嚟咧睇下 Tony 係講翻佢自己嘅個人興趣，佢退休之後咧可以做多啲嘅。咁一陣再見啦。360全方位生活雜誌需要大家嘅支持，記得留言、分享、點讚、訂閱同埋按小鈴鐺，咁就確保收到最新上載影片嘅資訊。